大家好，我係嚴浩。今日咧傾咩咧？同大家傾下點樣可以幫到啲細路哥讀書更加專注噃？專注先有效率，有效率咁啊唔需要搞咁長時間，就冇咁辛苦啦。相信好多家長都好肉痛啲細路哥咧面對好大嘅壓力嘅，尤其是嗰啲咧疑似有學習困難嘅細路哥，佢哋或者係專注力不足啊，或者係過度活躍啊，有讀寫障礙啊，甚至有自閉傾向啊，呢啲細路哥咧讀書溫習做功課咧，肯定好辛苦嘅。咁做父母嘅肯定都好焦慮啦。我過去10年咧，經常從呢個食療方面咧去針對呢個題目嘅。譬如咧，鼓勵大家帶垃圾食物啦，即係嗰啲薯片啊，嗰啲咁樣嘅即食食物啦，選擇啲健康嘅食油啦，多攝取奧米加3脂肪酸啦，即是啲肥魚啊，三文魚啊，呢類咁樣嘅嘢啦，亞麻籽油啊，咁咧就食多啲蔬菜同埋有酵素嘅食物啦，譬如納豆啊、泡菜啊呢啲嘢啦，就食少啲小麥麩質啦，譬如呢啲白麵包啊嗰類咁嘅嘢啦，pizza 嗰啲咁嘅嘢啦嚇。瞓覺嘅時候咧要閂 WiFi，我記住唔好俾啲電視波咧24小時咁關住呢類咁嘅嘢啦。但係咧，我想今日咧喺另外一個角度去研究呢個問題噃，就係咧從運動嘅方面啦。我想探討喺一個叫做韻律運動嘅方法，其實咧係一啲好簡單嘅動作嘅啫，但係咧竟然證實啦證實可以刺激同調節大腦神經噃。呢一套運動嘅創辦人咧係位瑞典醫生，叫做布隆貝格，即係 Dr. Harold Bloomberg。佢80年代咧就開始研究 BB 仔嘅發育過程㗎啦，睇下咧有啲咩咧會影響日後嘅學習能力嘅。咁我點解會聽到呢位醫生咧？嗱，事關咧我好幾年前咧去德國取經啊，想了解呢個生物共振嘅時候咧，我哋嗰邊嘅供應商我哋嘅拍檔啦，即係叫做海密斯教授，就同我提過呢個人物嘅。佢話佢嘅韻律運動咧，再配合呢個生物共振，加埋食療，就對改善學習障礙咧有相當好嘅效果嘅。咁我最近咧就無獨有偶噃，就識咗咧一位喺香港舉辦呢個運動課程嘅一位生物共振治療師陳恩惠博士。佢咧就係 Dr. Bloomberg 唯一嘅一位中國人弟子。佢學識咗呢套療法之後咧，已經幫咗好多香港同埋內地嘅細路哥添。我今日咧就嚟咗呢個中心同佢傾下偈，聽下佢嘅經驗同埋佢嘅心得。陳博士你好。你好啊，嚴 Sir。咁你可唔可以先介紹一下咧？你點樣去接觸到呢一套運動嘅咧？咁我接觸呢套運動嘅時候咧，我係一個全職家長。咁我啱啱生完2個小朋友，咁我自己細個時候咧係有好多閱讀上嘅困難，譬如我會睇書會出現重影啦，又或者係睇書會流眼水啦，會咁樣嘅。同埋串字嘅時候咧，好容易即係倒轉咗啲字嚟串，即係 S 嗰啲 E 嗰啲我哋交換晒。咁所以我就好擔心我啲小朋友咧，又係有我呢個咁嘅情況。係。咁嗰陣時我就學好多唔同嘅一啲學習方法，想幫我嘅小朋友可以點樣賦能俾佢，令到佢可以有個更加出色嘅學習表現，即係唔好行少咁多歪路咯。咁嗰陣時我就認識咗呢一套韻律運動。咁翻嚟用咗1-2個禮拜之後咧，發覺我2個小朋友嘅情緒方面同專注力方面有個好大嘅提升。咁所以我就開始去研究呢個 topic 啦。即係你由自身嘅一種痛苦嘅經驗開始，可以咁講。咁我就擔心自己嘅下一代咧，會唔會都有咁嘅問題咧？於是咧就喺呢個過程裏面就發現咗呢一套韻律嘅運動。係啊，真係好犀利啊！真係有心有心。呢套運動佢嘅原理係咩咧？
嗱，其實咧，大家都知道做運動咧係非常好啦，因為做運動可以產生好多個多巴胺啦。譬如我哋可以去跑步啊，咁啊，你會產生好多個多巴胺同內啡肽。咁呢套運動嘅特別之處係啲咩咧？呢套運動就係佢係做一啲間斷性嘅動作，而呢啲間斷性嘅動作咧，就同神經元同神經元之間嘅溝通咧係一樣嘅。因為神經元同神經元之間嘅溝通咧，就係通過電流，有個間斷性嘅電流。咁而呢套動作咧，佢就唔係好似我哋跑步啊或者游水啊咁樣，佢係一個連貫性嘅動作，佢係屬於一個間斷性嘅動作。咁變咗我哋大腦一接收到呢啲間斷性嘅動作嘅刺激之後咧，你就可以即刻喚醒咗神經元同神經元之間溝通嘅嗰個嘅速度可以提升。咁如果講跟針對小腦咧，如果係反映嘅小朋友嘅情況就係有個 verbal delay，即係言語障礙，可能去到3-4歲都未開始講嘢。咁呢個係最明顯。又或者你點樣教佢寫字咧，佢都寫唔到好靚嘅嗰個字，都裝唔到字嘅，寫唔到落個格仔裏邊嘅，或者好難發力嘅。佢發力嘅時候係會有大力又或者細力，又或者可能佢上體育堂嘅時候，個老師係咁樣示範俾佢睇，但佢跟嚟跟去都唔知個老師點樣複製翻個動作出嚟嘅。嗰啲情況全部都係關小腦功能障礙有關嘅。哦，咁樣係咪同啲營養啊，或者同啲瞓覺嘅關係咧？瞓覺好重要啦，因為而家咧，如果講到瞓覺呢個題目咧，因為我哋接觸好多家長嚟揾我哋求救咧，就係 BB 仔都唔瞓晏覺，又或者係佢好夜先瞓覺。咁如果你講到瞓覺咧，其實係好影響到我哋嘅記憶力嘅。係而家啲小朋友咧，有可能係頭先嚴 Sir 所講嘅電磁輻射啦。電磁輻射會干擾到佢嗰個嘅褪黑色素嘅分泌啦，會令到佢遲咗瞓覺啦。亦都可能係佢臨瞓之前玩得太耐手機啦。咁嗰個會令到佢嘅大腦處於一個好激活嘅，即係太多資訊啊嘛。咁佢處於一個好激活嘅水平嘅時候，佢亦都會有個入睡困難。咁所以呢個絕對係會影響到佢嘅學習表現嘅。咁樣通常做咗呢套運動之後咧，要需要幾長時間先會開始發現有效果咧？咁呢套動作最主要係針對大腦嘅建立同埋神經元之間嘅溝通。咁所以咧，我哋係建議每一天用大概5至10分鐘嘅時間嚟進行。咁因為大腦有一個組件叫腦幹 brainstem，咁呢個地方咧係好中意重複性嘅，即係你不斷俾重複佢咧，佢就會記住，同埋佢就會一路開發緊更加多嘅資源，令到佢專注力提升嘅。咁呢個部分，如果我哋要想開發佢嘅時候咧，我哋係建議咧，你個重複性係好需要，咁即係你每一日做少量，係嘅效果已經好理想。Instead of 咧，你1個禮拜都唔做，但係禮拜6日咧就狂做。咁因為佢冇咗個重複性咧，咁嘅效果就會大打折扣。咁所以大概做2個星期左緊咧，小朋友嘅專注力你就好明顯，你會發覺佢反應快咗，專注力嘅 focusing time 可以延長咗。哦，好好喎！阿陳博士啊，我咧就好想知道下咧，呢一套運動係針對咩症狀咧？一般呢啲小朋友出現嘅壞習慣，可能係唔中意做功課啦，好拖拉啦，做功課做到12點都做唔完啦，盡量逃避啦，專注力唔好啦，又或者係佢容易走神啦，做白日夢啦，佢睇書好似我之前咁樣跳行跳字啦，重影啦，又或者係經常發脾氣。頭先講啲細路哥啲讀書情形啊，個阿媽仲緊張過佢，咁仲佢喺度咁樣又玩到腳趾啊咁樣。係啊，你講緊我女喎。OK， 呢個女幾大啊？我女7歲。OK，佢就咁樣啦。做功課拖下，咁啊阿媽喺旁邊緊張到暈啊，佢仲喺度搣嚟搣去咁樣。於是個媽就發晒脾氣，咁佢就緊張啦。好啦，咁樣好啦，啲細路哥嚟到之後咧，咁你用啲咩嘢方法去教佢哋咧？我哋會有好幾個範疇嘅。第一個範疇就係跟頭先阿 Sir 都講咗飲食啦，我哋會喺飲食方面，我哋要管一管佢飲食啦。我哋會無麩質啦、無奶啦，同埋我哋會低糖啦。第二個範疇就係我哋會控制佢哋用手機嘅使用時間嘅。咁第三個範疇咧，我哋就會係用到一部生物共振嘅儀器 check 佢身體裏邊會唔會有啲嘅大腦嘅炎症，又或者係缺乏一啲微量元素，因為微量元素缺乏咧，都會影響到一個小朋友嘅專注力嘅。咁另外第4個範疇咧，就係我就會每一日
要個家長堅持同個小朋友做一套嘅韻律運動，係咁啊堅持做完之後先做功課，係咁啊將佢即係開着咗部機先，開咗嗰個大腦先，你做咗動作訓練啦，部大腦咧已經而家醒目咗啦，咁你先至開始去做功課嘅時候咧，佢個拖拉嘅情況就會減低嘅一般。你頭先講嗰啲食療咧，就即係通常我都同大家分享嘅。唔好食咁多白麵包啊、白飯啊、白麵啊啲咪麩質咯，係咪？咁然之後咧就但無奶喎，即係奶質都唔啱啊。有啲小朋友，假如佢係出現自閉症嘅症狀，又或者佢有嚴重嘅情緒波動，譬如佢喐啲就喊嘅，好情緒低落嘅，咁呢啲有好大機會佢係對酪蛋白不耐受。對 Casein 不耐受，會嘅咩？係，即係佢會好情緒化，好情緒化啦。譬如經常發脾氣啦，又或者係好容易喊。咁呢個或者最明顯一個情況就係佢會有便秘。哦。咁呢啲情況，只要佢戒咗奶咧，其實就會好大嘅改善嘅。咁你不如教我哋點樣做呢套運動啦？可以啊。而家咧就示範韻律運動咧有3種嘅，一種咧就叫被動式。咁被動式咧係最能夠刺激到我哋嘅腦幹，令到佢嘅大腦發展咧更加成熟嘅。咁呢個動作咧就係其中一個被動式。咁我哋就會擺隻手喺度啦，咁我哋就會做一個咁樣搖啦，睇下佢咧就想完一變咗呢個動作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可以做另一個動作啦。咁基本上咧 ，BB 想趴或者係仰臥嘅時候咧，我哋都可以做唔同嘅韻律運動嘅。咁你可以譬如，呢個係叫 rolling the bottom 啦，臀部律動啦。咁咧嗱，佢見到㗎，你一搖佢嘅 pat pat 咧，佢就會自發性做呢個想爬行嘅動作。咁而家做韻律運動咧，就係幫助佢將來行路更加好嘅，叫爬行 crawling。做完左腳做右腳咁樣兩邊 alternative 咁你做。咁啲小朋友咧，好多時都可能有寒背啦，又或者係有讀寫障礙啦，又或者係抄寫黑板好慢啦。咁你都可以同個小朋友做跪坐式嘅。咁一般我哋會做啲動作係大概以30下為一組嘅。呢個係安撫情緒好好嘅一個動作，亦都可以預防將來出現寒背嘅不良姿勢嘅。因為呢個動作係可以建立佢個核心肌肉嘅肌張力啦。阿 Sir，你有啲乜嘢唔舒服咧？周身唔舒服。周身唔舒服會唔會壓力太大啊？會。OK，咁我不如示範一下你點樣去舒緩壓力嘅一啲運動啦。你又要咁樣碌啊？唔係碌嘅，佢係帶韻律性，佢唔係 rolling， 佢係一個 rocking exercise。OK， 好，我開始下。請你平瞓啦。咁請你雙手擺喺旁邊。咁呢個動作咧叫胸廓律動嘅，咁我哋就會咁樣慢慢咁樣去推。係啦，咁嘅動作係輕柔啦，同埋手係需要貼住你嘅胸廓啦。咁我哋即係我哋做嘅時候就唔會咁樣推啦。咁啊，即係好鬆弛性。係啊，呢個動作係好舒服嘅。咁如果有啲小朋友或者一啲成年人，佢哋係有腸道嘅問題，譬如去大便唔係咁暢通咧，咁做呢個動作咧係可以舒緩嘅。咁我哋就做一個動作咧，叫做抹窗。咁呢個動作係非常好嘅，可以舒緩腰痛啦，改善行路嘅姿勢啦，同埋咧係可以預防帕金遜症同腦退化症嘅。我自己可以做呢個動作嘅？可以㗎，佢有主動式嘅，係啦。頭先嗰個就係被動式啦，咁呢個係主動式。好，跟住我哋可以示範下一個動作咧，佢會令到全身嘅肌肉放鬆。咁因為呢個動作咧，你見到我哋嘅動作係由腳踭呢個位帶動，跟住咧就見到你全身都係一個韻律性產生出嚟嘅。你見到有個 rocking，有個 rhythm 嘅。咁如果有啲人佢本身係有高低肩，又或者係有嚴重嘅頸椎嘅問題咧，佢嘅頭係唔會出現點頭嘅。唔會出現你話？點頭嘅動作，你而家係被動式點頭嘅，你留意下。哦。你瞓低，係啦，咁我再推啦。你而家係被動式點頭噶嘛？即係梗係唔得㗎。係啦，咁啊代表咧，你個膊頭嗰度咧，其實已經鬆弛緊啦，放鬆緊啦。但係如果有啲人咧，佢係好緊張，佢又失眠。
佢呢啲位 lock 得好死嘅咧，咁佢個頭就唔會有 nodding 嘅動作，唔會有點頭嘅動作。咁你就要需要呢個動作就暫停唔可以做啦。咁呢個動作係對腰痛係非常非常唔有效嘅。我哋就會擺個手喺個腰椎嘅位置度，左右兩邊搖，佢叫做臀部律動啦 ，rocking the bottom。舒唔舒服啊？舒服。咁所以其實剛才做嘅動作，每日大概做30下。咁個小朋友大概2個星期度咧，佢個效果就你會見到佢個小朋友嗰個嘅專注力同埋個反應會提升。多謝陳博士分享。